一頭豬之中，排骨王究竟點樣區分出嚟？而每一個教程教識大家。首先呢條咧就斜尾豬尾巴嚟㗎，豬尾巴連住呢一條咧就係龍骨嚟㗎。嗱，咁樣斬出嚟呢條豬尾巴，呢條脊骨嚟㗎，就係龍骨啦。嗱，排骨頭咧由身體喺邊度嚇？大家睇得嚟，排骨頭咧連住前排呢一邊嚟嘅，所以呢嚿叫排骨頭啦。排骨頭又叫豬頸骨嚟嘅嚇。嗱，平時中意煲湯、中意食肉嫩滑嘅炮仔就選擇呢嚿排骨頭啦。到咗呢嚿排骨邊，嗱，排骨邊咧都分之為前排同埋後排排骨邊。嗱，到咗呢一個中間嘅部位咧，呢一邊咧就係前排排骨邊，後邊呢邊咧就後排排骨邊。但係我哋選擇嘅就係要選擇前排排骨邊，有啲珠三角地方叫呢嚿叫飛排嚟㗎。排骨邊佢呢個部位咧，佢會多油啲嘅。嗱，我哋可以切少少呢啲出嚟，但係呢嚿位置咧，我哋就唔需要切啦。嗱，佢呢嚿咧係脆骨嚟嘅，所以食落口感咧好有靈魂口感嚟嘅。到咗我哋呢個排骨咧就係前排、中排、後排區分嚟嚇。後排咧就係邊幾條屬於後排啦？1、2、3，嗱呢幾條咧就屬於後排嚟㗎啦。後排咧佢呢條脆骨咧會好細條，好似牙籤咁細。嗱，到咗我哋呢度咧就係中排嚟嘅。點會區分中排？嗱，你睇下中排呢啲條正排骨咧，佢特別之長咧，會特別冇咁多骨頭嚟嘅。而且中排咧，我哋適合用嚟煎啊，用嚟烤嚟嘅嚇。到咗呢一嚿咧，全部係前排嚟嘅嚇。嗱，前排咧，我哋要點去區分出嚟係排骨王？嗱，第一條咧，我哋就切出佢唔要。嗱，呢第一條前排我哋適合用嚟做咩咧？適合用嚟煲湯，用嚟生滾湯都 OK 嘅。但係佢啲肉咧，佢係好嫩滑嚟嘅。呢條第一條前排嚇。嗱，真正嘅排骨王到咗第二條先開始嚟嘅。第1、2、3、4，嗱5條嚇。嗱，真正嘅排骨王咧就係呢5條嚟噶啦。一頭豬之中咧係最靚仔呢幾條排骨王。嗱，點樣區分啊？第一點教大家區分先嚇。嗱，首先我哋睇上邊啲肉，嗱佢生啲雪花紋，有啲肥筋嘅，呢啲咧就前排嚟嘅。而且我哋要睇呢啲脆骨，嗱呢個脆骨係咪好似我哋啲牙齒咁大粒？嗱，後排啲脆骨係咪好似牙籤咁樣？俾大家對比下，牙籤同埋牙齒區別好大係啊。嗱，所以我哋淨係睇呢兩個點咧，已經區分到邊咗係前排、中排、後排可以區分到啦。嗱，而我好詳細同大家已經講解咗。如果你哋怕唔記得點樣區分嘅朋友仔咧，記得要點讚收藏呢一個視頻啦。